譬如我去咗啲地方參觀啲畫展嗰啲，我話哇好靚，我點樣可以將佢呈現出嚟咧？就係畫落去咯，係啦，事與願違喎。經過2、3年之後咧，發覺原來我哋以為做好最準備嘅嘢，都未必可以實踐到或者實現到。咁當中都有少少挫敗感，同埋有啲迷茫。究竟我應該再做啲乜嘢？歡迎收聽蘇眉。喺一樣米百樣人呢個特輯裏邊呢，我會邀請唔同人分享佢哋嘅生活嘅，特別係喺英國嘅生活啦，同埋佢哋嘅生命故事。呢集請嚟嘅嘉賓，我邀請佢嘅時候呢，佢話佢啱啱接咗一個訪談邀請喎，所以等嗰邊完成咗之後呢，先開始安排我哋傾談啦，同埋一啲嘅細節嘅。後來先知道，原來佢接受咗曼城早晨嘅邀請，咁咧大家咧可以去曼城早晨咧重溫翻咧第126集嘅慢慢傾，咁咧都有佢嘅訪談嘅節目噶喎。咁我而家邀請佢簡單介紹一下自己先。Hello，各位觀眾、各位聽眾，你哋好，我叫 Bonnie 啦，係啱啱今年新鮮滾熱辣嘅催眠治療師，咁亦都喺英國踏入咗我5年嘅生活啦。哦，原來你嚟咗英國有5年咁耐噶啦。係啊，係啊，係啊，準備考試，準備呢個5+1啦，我哋要準備啦。應該你都係算係最耐嘅一位啦。如果就係連埋曼城早晨嗰幾位，因為我上次上佢哋嘅節目嘅時候，佢話我仲耐過佢哋。咁你而家仲耐過哦，我，係啊。咁你嚟誒英國係。之前咧，喺香港係做啲乜嘢㗎？即係同埋你嚟到英國之後，或者你嚟英國之前有啲咩預備咁樣樣咧？哦，我其實喺未嚟英國之前，我係做緊保險嘅 agent 啦。但係我之前其實就係做緊啲 medical 嘅工作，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啦。然後即係考咗好多專業牌照啦。咁都喺19年嗰陣時咧，就正式先做保險行業嘅。咁期間又學埋催眠啦。當中就斷斷續續啦，因為自己亦都有自己工作咁。不斷學習啦，不斷嘗試啲新嘢啦，咁跟住後尾又一班移民潮嘅時候，我又 join 咗呢個移民潮，咁就同我老公一齊申請過嚟英國啦，同埋我個女。咁喺嚟英國之前，我哋做咗好多功課，好多準備，以為咁樣就可以嚟到就唔需要咁煩惱其他嘢啦。但係其實唔一定係你有最好嘅準備就會有最好嘅結果咯。咁亦都睇咗好多 YouTuber 介紹啦。哇，原來英國人都好中意美甲噶喎。咁我自己從小到大都好中意美術啦。細個嗰時好多攞好多獎項啊。咁中意畫畫啦，中意做啲手工藝嘅作品仔啦。咁美甲都幾好喎，又可以喺上面畫花，又可以做一啲喺零到完成成個階段，全部都係自己控制嘅嘢。咁去學習啦，去 take 個 course 嚟讀啦。咁睇埋原來都英國證書㗎喎。咁即係滿腔熱誠，諗住考個美甲師牌嚟到咧，一定可以揾到嘢做噶啦，唔需要擔心冇工作。咁又 keep 住自己嘅保險牌照啦，繼續上堂啦，因為每年度我哋都要有學分噶嘛，咁先可以延續我哋呢個專業牌照。咁但係事與願違喎，經過2、3年之後咧，發覺原來我哋以為做好最準備嘅嘢，最好準備嘅嘢，都未必可以實踐到或者實現到。咁當中都有少少挫敗感，同埋有啲迷茫。究竟我應該再做啲乜嘢，先可以繼續維持到自己嘅工作同埋自己嗰種中意去拼搏嘅精神或者毅力咧咁樣。所以當中自己就不停咁調整自己咁樣。咦，咁你都似乎經歷過一段迷惘期喎。咁嗰段時間你係點嗯。樣樣㗎？嗰段時間就好感恩啦，因為其實我自己之前都一直都跟開一個導師學催眠治療嘅，無論佢嘅免費課堂或者一啲自費嘅課堂啦，咁喺當中我都不停咁學習到一啲叫做提升覺察能力啊，識分辨到底
係咪一定係咁咧？定絕對地咁咧？即係唔係非黑就即白噶嘛？咁變咗嗰個思維模式唔同咗，你嗰個情緒或者嗰個思維唔同咗，你走嘅路咧同埋結果都會有唔同咯。嗯，即係喺嗰段過程裏邊咧，就透過呢啲嘅課堂，都除咗學習係啦，之外，都調適自己一啲嘅諗法啊，同係埋情緒咁樣樣。係。係，最 worst 嘅時候咧，因為我喺香港嗯從來都未試過失眠，我喺嗯即係移咗民過嚟英國，反而咧就有失眠呢個狀態，同埋都幾嚴重，嚴重到要去 NHS 求醫啦，因為始終都要了解下究竟我咩事啊，做乜嘢會失眠到一個咁嘅狀態。咁啊，佢都有適當嘅提供一啲幫助俾我咧，譬如會見下啲輔導員啦，或者都開啲即係安眠藥俾你食，但係嗰啲安眠藥其實係我睇翻啊係抗敏藥嚟嘅啫，係基本上瞓唔到覺嘅，因為抗敏藥都會眼瞓嘅嘛，係啦。嗯咁但係我都唔會話想靠藥物噶嘛，咁跟住後尾就自己揾方法啦。誒，其實我都學咗催眠治療喎，有一個好好嘅姊妹，就喺3年前送咗 set 香薰精油俾我，但係我唔敢用，因為我唔了解嘢咧，唔夠膽亂咁用。咁但係翻完香港再試咗之後，再翻嚟，咦？佢真係可以幫助到我舒緩到我嘅失眠喎，我冇再食，即係唔需要再靠食安眠藥去輔助我先可以瞓到覺啦。跟住又可以幫我專注去做嘢，同埋可以放鬆我嘅情緒。跟住再諗下啊，我學咗嗰套催眠治療，咦？可唔可以將佢 cross over 咧？咁啊，請教咗比較多啲專業人士啦，都問下其他比較再資深啲嘅心理學家啊、香薰治療師啊，咁佢哋都俾咗意見，都係話其實呢兩件事都可以一齊做，不過咧就一定要有即係專業嘅指引同埋適當嘅指引之下先好去做咯。嗯，都有好多好多人喺你嘅生活裏邊幫助你，即係係，無論你頭先講話多謝。啲導師啊，甚至朋友，都咧專登送咗一係，啲嘢俾你，等你咧可以呢段時係，間有啲嘅支持。啊，嗯，係喎，即係我哋講開，我哋一步步咁樣樣走，你有自己安排咗你一啲嘅之前嘅預備啦，即係你會學嗯，咗美甲啊，但係就發到嚟到，咦，又好似唔係好用得着係，喎。你係，係，但係你嗰個美甲嚟到之後係因為啲咩狀況，你會發覺係，咦都好似唔得嘅。你頭先淨係講咗話，好似唔係自己諗咁樣樣順利可以到喎。係，因為咧佢英國啦，即係我講我哋呢個郡啦，因為我喺紐卡素啊嘛，咁我都曾經即係都鼓起勇氣去每一間美甲鋪度嘗試下去 apply 佢嘅職位啦。咁佢都係要求佢係用嗰個水晶粉係啦，crystal 嘅水晶粉做水晶甲，佢哋叫做水晶甲。但係我喺香港學習嗰個咧就係 hard gel 嚟嘅。就係有啲唔同個底部唔同，但係出咗嚟個效果係一樣。但係佢要求就係一定要你識水晶甲，要識鋪粉。其實我都識，但係未去到話可以有呢個勇氣幫客人去做，同埋我都擔心我個技術未必可以 fulfill 到佢要求，所以我就卻步咯。咁亦都係某程度有少少令我有少少打擊，因為我喺美甲嘅過程裏邊都好用心去學習啦，又買咗好多材料啊、配置啊，又即係買嗰啲材料都唔係話比較普通嘅，我都比較用翻啲安全嘅韓國啊、日本嗰啲大 brand。咁因為其實你用喺人哋嘅手裏邊都係皮膚嚟噶嘛，咁都有個責任就係唔好整傷人哋之餘，又俾一啲最好嘅嘢人哋啦。咁但係事與願違，原來佢呢度唔係要呢樣嘢，佢就係想要有水晶甲咯。咁跟住我都有掙扎，究竟我需唔需要又再 take 多 course 去做，即係學多次水晶甲，然後再翻嚟再去見工啊，去繼續去發展我呢個美甲事業咧？咁我又特登開咗 IG 啦，又特登拍片啦，做好多嘢啦。但係跟住再諗，即係我老公都成日提我咧，其實你做一對手要幾耐咧？因為我係好中意畫嘢啊，即係嗯手繪。咁你因為好費神噶嘛，同埋我係好雕琢少少唔得，我都要抹晒佢。我咁你唔可以做生意喎，唔好話你
即係一單對單咁做啦。就算你幫人打工，你都可能要即係你個老闆會唔會請你做6個鐘頭先做到一對手咧？咁其實如果真係好專心做，我都問過啲同學仔，因為而家佢哋已經做晒，有啲做咗老闆啦，有啲繼續去幫人做指甲啦。佢哋都話其實如果你要手繪，起碼都3-4個鐘係真係走唔甩㗎啦。咁但係你當中你不停嘅操練，可能一日要做5-6個客，你先可以做到嗰門手藝。咁你又得唔得咧？咁同埋，當我再去諗嘅時候，我考慮嘅時候就係、佢做水晶甲，一入到間鋪頭度咧，嗰陣味咧係好強烈嘅，你會覺得個氣管同埋個肺咧，哇，好似咧俾啲嘢戒到咁樣咧，好嗰種味道係好似好難形容，味道好 chemical 啊。咁我諗，咦，如果我咁樣去真係再轉研做水晶甲，我又可唔可以抵受到呢種氣味？同埋我會唔會用咗自己健康換咗別人嘅漂亮咧？咁啊又令我卻步咯。咁我就再諗啊，如果我黑 gel 甲可以再自己再提升少少，或者我做導師，咁就唔需要長期困住喺一個地方吸嘅水晶甲嗰種味道。因為香港老師都講過，點解香港嘅教學唔會教水晶甲，就係因為嗰種味道。香港嘅通風系統係 support 唔到呢個味道。因為你商場啦，係咪？香港好多都係商場，咁佢嗰啲大型嘅通風系統係一個鋪位會延伸到另外啲鋪位噶嘛，咁個商場業主又好，各方面都唔會俾你咁做啦，所以就比較少人教水晶甲，咁然後就會轉移即係黑 gel 甲啦，咁所以就亞洲人就通常做黑 gel 甲咯，但係外國人就係好中意做水晶甲嘅，因為佢哋有足夠空間，有咁嘅地方可以做到咁樣。嗯嗯。啊！你頭先都講咗好多，特別係你話你好中意手繪，我諗翻起我有啲好係，中意即係美甲嘅朋友啦，不過佢哋喺香港嘅，咁佢哋都好中意嗯，咧，每一次轉咗個花之後咧，都會去分享俾啲朋友睇，咁啊俾人哋睇下，哎呀，同埋如果係真係手繪好獨特嗰啲咧，其他朋友會好大反應咯，因為唔係嗰啲。即係一式一樣嘅款式，而係見到哇，哎呀，點解你邊度做㗎？你邊間做㗎？哎係，呀，點樣㗎？即係開頭有陣時係，靚到以為係貼紙落去啦，佢話唔係啊，佢逐隻畫㗎咁樣樣咯。咁呢個係係，我諗係吸引嘅，係啊，但係就要睇下點樣樣將來點樣樣去揾咯，係啊，我分享少少自己嘅嘢就係我都有啲設計底啦，咁但係我讀書嘅時候咧，我嘅做設計嘅功課咧，我啲朋友就話俾我聽咧，係完全唔啱個市場需要，即係唔係佢話你咧，你每一個設計嘅系列咧，佢都好似係有説話要講。佢話你呢個咧唔係商品嚟嘅，你呢個係藝術品，即係你係藝術品先至會有喺嗰個設計有啲説話俾人聽。但係咧，佢話，但係你如果你要走入去成為一份職業嘅話咧，你嗰個一定要係商品。跟住我都發覺啊，我都有遇到呢個困難，就係我點樣可以將我自己係，腦裏邊嘅嗰個設計，可以將佢包裝成一個商品，跟住打入個市場咧。咁我嗰陣時特別係好年輕嘅時候係唔識呢樣嘢，我就係好想將我諗到好靚嘅設計同埋嗰個設計背後嘅理念，好想話俾人哋聽。但係原來呢個係唔啱打份工嘅咁樣，係啊，係明白，因為我即係我老公都好好啦，咁佢見我啲嘢真係好靚，但係佢話老婆，其實你真係藝術家嚟嘅。頭先就係你講嗰樣嘢，我係想帶一個 message 俾人，譬如可能我畫啲Bohemian 嗰啲即係波希米格嗰啲風格咧，我驚我唔記得咗，我驚讀錯，唔好意思啊，大家包容包容。咁係每一個咧好挑就係咁畫啲花圈喺度，好想表達俾人睇嗰種獨特性，嗰種好隨意、好輕散，但係又好美麗喺個骨子裏邊嗰個感覺，想畫出嚟。咁跟住適逢我喺呢度有參加義工噶嘛。
係啦，join 啲義工團隊。咁咧佢個攝影師佢第一眼就係影到我隻手指，我話好靚啊！你邊度貼翻嚟？我唔係我自己畫嘅。佢話我可唔可以淨係影你對手啊？哦，冇問題。咁好好啦。咁跟住又咩？佢可能就欣賞咗我嘅雕花，跟住咧喺即係嗰個。NGO 嗰個 website 度都多咗我幾個樣，跟住又Liveland 又有我啲樣，都好多謝佢幫我 promote。咁係咯，就影我對手。咁每一次佢哋有啲咩活動，佢都邀請我。佢話你會唔會 try 推廣下你嗰啲美甲？我話等我考慮下先，慢慢嚟，唔好急。因為我真係冇辦法可以好快咁做到一件事。我好中意佢好完美咁出嚟啊，因為呢個係代表嚟噶嘛。譬如我畫一朵玫瑰花，我點樣可以畫到佢最靚、最有層次？你望落去，你唔覺得我係假嘅？直情覺得哇，好立體。我想做到呢啲宮廷，即係宮廷風啊。譬如我去咗啲地方參觀啲畫展嗰啲，我話哇，好靚！我點樣可以將佢呈現出嚟咧？就係畫落去咯。係啦，就係咁樣。咁所以我老公成日提我，你係藝術家，你唔係商家，你亦都幫人做唔到你嘅美甲師，因為人哋都係2、3個鐘頭完成一對手，你可能要6、7個鐘，咁邊有人有耐性等你6、7個鐘？所以有好多嘢都令我卻步咯，同埋即係始終自己年紀大啦，咁都 over 40以上，咁對眼同埋即係個頸啊或者膊頭嗰啲，同埋嗰個係啦，個身體狀況都唔容許我咁樣嘢咁坐喺度，同埋對眼咁專注，咁所以就唉。係咪真係唔可以繼續咧？但係我真係好想做，但有陣時即係都有好多掙扎。我哋想做唔代表人做到，不過我都知道自己盡咗力咁，但係再揾方向咯。嗱，比較先係做唔到啦，又 apply 嗰啲鋪頭啦，佢都有揾我，佢叫我去試嘅，但係我自己又膽怯啊，因為佢講明係用 crystal 嘛，咁但係我係 hard gel 咁，但係去到咁點樣咧？點樣呈現我係可以做到咧？即係好多嘢都好驚做唔到，算數啦。唔好試啦咁樣。揾多啲資料先啦，或者我再讀啲乜嘢先去再 apply 啲新工作啦。即係不停都想我再好啲先啦，再好啲先啦。對自己即係冇一個肯定咯，係啦。即係咁嘅狀態喺呢度咁嘅掙扎，跟住又面對一啲新環境啊，譬如語言能力啊，未必真係咁好啊，好多嘢都要可能依靠我老公啊，咁跟住去到中段嘅時候，我女又要翻香港繼續升學啊，佢又話覺得呢度唔習慣啊，咁其實好多方面咧，我自己都有打擊同埋都係迷茫咯，係啊，就係咁嘅狀態，當初嘅狀態就係咁樣。啊，喺你分享完呢個咧，我好想分享一個圖啊，咁都會打出嚟俾大家睇嘅。如果大家係睇緊片嘅話，咁有一個有一個圖咧，係喺日本一個學説啦。咁佢有4個圈啦，咁咧裏邊咧包含住你所愛嘅嘢啦，呢個世界需要嘅嘢啦，你嘅專長同埋技能啦，同埋一啲嘢你係可以得到一啲錢，人哋去買你嗰個即係你做出嚟嘅嘢咁樣。咁通常咧呢4個圈咧有啲位咧係唔會重疊嘅，即係可能你做緊，好似頭先我聽阿 Bonnie 講，哎呀佢真係我一聽佢咧，佢啲眼咧係咧有 bling bling 咁樣樣啦，佢係好中意同埋當佢話佢畫啊，佢一講咧，你見到佢完全係另一個層次嗰個中意度咧係好大嘅。咁啊，可能呢個就係 Bonnie 佢所愛嘅嘢啦。咁但係可能佢所愛嘅嘢未必係世界所需要。佢都有佢嘅技能嘅喎，但係又唔冇重疊到咧，就唔能夠成為一啲咧人哋願意俾錢去即係去買你或者為到你嘅付出咧而去俾錢嘅嘢。咁我呢幅圖好好嘅就係我哋其實唔係要完全放棄自己所愛嘅嘢，亦都唔係完全放棄晒我哋自己本身嘅技能。淨係為咗揾錢或者為咗呢個世界需要，而係佢話咧喺呢4個圈裏邊咧，中間係有啲位係重疊嘅。咁我哋就係好專注去揾呢個重疊嘅位咧，咁咧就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你所愛啊，你嘅技能啦，呢個世界有需要，同埋佢都願意去付錢咧去即係
回報你嘅付出咁樣樣咯。咁我聽完 Moni 講話，我好相信你係會揾到呢一個位，係啊，即係前邊嘅路，係啊。咁好啊，咁啊，我哋都再講下，除咗頭先你話啊，之前預備去可能讀美甲，但係嚟到發覺好似事與願違啦。咁嚟到你而家都5年啦，咁你又都要考試啦，係咪？考英文啊，考Live in the UK，你考咗未㗎？Live in the UK 考咗啦，咁樣係啦。努力咁呢啲努都要努力中，努力中，努力中啊！努力中，咁樣都呢啲都係係啊，其中嘅一啲預備嚟嘅喎，係咪啊？咁你係係，你預備嘅過因為佢程係點樣樣㗎？因為佢 Live in UK 同埋即係當初點解唔考住同埋英文試佢係有效期2年嘅啫嘛。佢嗰個暫時呢段時間都有多啲譬如好似新聞都有報，究竟 BNO Visa 係咪要延續落去加定減好多個資訊啦。咁通常我個人比較穩陣少少嘅，如果佢話係2年嘅生效期咧，我就會嗰2年先去做呢件事。因為你唔會知道會有啲咩更改噶嘛，嗯咁就變咗我就喺呢個位度太花費時間，但係俾個 deadline 自己，譬如話啊，我仲有1年就要申請永居啦，咁我呢1年裏邊就會俾個目標自己2個月就做晒成件事咁樣咯。嗯，有冇讀英文嗰啲咁你樣樣？有冇㗎？啊有啊有啊，好好嗯啊！佢當初嚟到嘅時候咧，咁我哋即係我自己都周圍揾啲資源啦。究竟香港人嚟到有啲咩幫助我哋咧？英國政府咁我都原來有啲英文班嘅喎，就係嗰個ISO 嗰個英文班啦。咁佢有分你要考試同埋唔需要考試嘅。如果考試咧，你必須要上一個禮拜上3堂。係啦，有一堂就 grammar，一堂咧就去 library conversation 啦，大家傾偈啦。咁啊，另外仲有一堂咧就係教翻你啲英文啊、啲用句啊、點樣去用啊，即係背下生字啊，好似當我哋 BB 班咁樣教我哋嘅。不過都要考入學試啊，都要考入學試。咁啊分班啦，咁就都其實當中都好有得着嘅。我認識咗一位女老師同埋一位男老師，佢哋都好照顧我哋，同埋教得好好嘅，同喺香港學語言係爭好遠。你真係會學到佢哋嘅口語啊，佢哋真係點樣用啊？香港人都好嘅，咁因為香港人都好求知識咁嘛。咁但係英國人就比較你一定要用到咯，係啊，佢知道你哋識嘅，但係你哋要有呢個勇氣去講咯，講錯唔怕㗎。其實外國人即係我接觸嘅外國人啦，唔好淨係講英國人，其實佢哋係好願意去想同你溝通嘅，係啦，佢係唔介意你發錯音，佢唔介意你 grammar，但係起碼你最少都想去表達自己，咁所以就鼓勵大家唔好膽怯。因為膽怯咧就輸咗啦，係啊，就放膽啲講，講錯唔緊要㗎，因為你喺錯誤中你會有學習㗎嘛。我知道今日呢個字講錯咗，我咪翻去揾下原來我呢個字係表達錯誤嘅喎，我咪揾多啲資訊俾自己，等自己下次識用呢個字咯。係啦，你識用10個字，識用20個字、50個字，咁你就可以砌咗句説話出嚟，咁其實都係幾好啊，係咪啊？即係唔需要話即係人哋一句話啊，你講得咁差，或者好質疑你啲 grammar，你就停止去進步咯。咁你進步係為咗自己咁，唔係為咗討好別人噶嘛，嗯。就係咁。係啊，其實 Bonnie 話佢哋都唔係好介意我哋啲 grammar 錯唔錯啊，我哋啲讀音係係點樣？因為其實喺英國都有好多唔同，即係嚟自唔同國家嘅人啦，佢哋啲英文都唔同口音㗎，咁啊佢哋都完係全冇問題嘅，即係就算其實你點 train 都好，你嘅口音都應該唔係本地嘅口音，所以佢哋甚至會聽得出啊，你應該係嚟自邊度嘅咁樣樣啦，因為聽我哋嘅口音，所以口音或者讀音爭少少，其實佢哋完全聽得明，因為其他唔同國家嘅人嘅口音佢哋都聽得到，同埋grammar，如果真係捉我哋 grammar 嘅人咧。相信佢哋都唔係即係
本身係喺英國嘅人，係啊，佢哋可能係都係其他國家嚟，佢哋都係讀英文讀得好嚴格，要點樣樣先至係啱，佢先至會咁留意你啲嘢啱唔啱。但係英國本土嘅人咧，其實只要你溝通到咧，佢哋唔會介意你啲 grammar 錯唔錯嘅。咁我都少少分享，我自己工作上有陣時都好多時候要打啲英文啊、電郵啊，或者就咁普通 send 個 message 啊。開頭咧都好介懷自己啲 grammar 冇錯啊，咁啊會用一啲grammar check grammar 嘅 apps 啊 check 一 check 咁樣樣啦。跟住咧，但係試係多好多次之後咧，誒、俾我啲即本地嘅同事就話：哇！你啲英文咧真係好，即係佢覺得哇，即係已經過分地靚。即係佢話啊，你啲英文好靚啊咁講啊，跟住咧佢就話自己係啲 grammar 應該錯晒咁樣啦，跟住我就話俾佢係聽，其實有 check grammar 咁講，跟住佢就話俾我聽唔使 check 㗎，我哋都係錯晒㗎，你照 send 過嚟就得㗎啦咁樣，咁所以係係啊，佢哋本地嘅人真係唔係好介懷啊，係啊。咁啊，Bonnie 係就讀咗頭係先讀咗個課程，佢話有啲要考試同唔係考試嘅，就係有啲唔同啦。你話要考嗯試就一個禮拜係上3日3日嘅，係啊。係咁你嗰陣時就係讀係咗呢個一個禮拜上3日個課程咁係嘛？係啊，嗯頭2年就係咯，踏入第3年就其實我係溫故知新咧，佢教嗰啲嘢其實我全部都 OK 嘅，都係認識嘅，只不過係我想 keep 住去學習啊，同埋去增值自己，因為當你未有真正想做嘅方向啦，或者我想做而有啲嘢係未可以做到嘅時候，就都唔好停止去學習咯，因為學習都係一個心態嚟噶嘛。當你停咗嘅時候咧，就會懶，人都有惰性。咁啊，唔想自己咁樣有惰性啦，同埋因為你講嘢啊，或者你去接觸多啲本地嘅人，你會更加可以同佢哋溝通多啲啦，同埋你講得好啱嘅。如果我哋好着重發音啦，其實真係唔使嘅。佢哋本身都有 Geordie accent 嘅，佢哋本身都有自己當地嘅方言嘅口音，所以佢哋係唔會覺得你講得唔好，佢哋反而覺得即係。你想唔想同佢溝通咯？佢哋好願意去配合你去溝通，就算你唔識再去查詞典問翻佢，表達俾佢聽，佢完全就明白，或者有啲手語咯。睇下你想唔想去溝通，同埋繼續去即係去增值自己，同埋係想將大家個生活再融入啲，可以再同佢哋近啲咁樣。咁跟住就然後我哋踏入第3年，我就淨係 join 喺 library 嘅溝通咯，即係互相講多啲，不停咁溝通，keep 住同佢哋溝通，同埋我又會因為呢個課堂咧，我就參加咗佢本地嘅 NGO 咯，嗯。就係咁。係哦，咁我自己都有讀呢啲英文啦，係啊，咁我嗰陣時仲諗住就係報 Counsel 嗰啲英文班嘅，係啊，咁但係佢哋好好啊，佢話嗯佢我完全唔知啊，啲 Counsel 就話喂，其實你哋BNO Visa 嘅人咧係有嚿錢可以如果你未有嘢做咧，可以嗯，攞嚟讀書嘅，除咗英文之外，仲可以讀其他課程咁樣啦。咁所以佢就指咗我去啲 college 度報啦，咁咧，但係我後尾再上網查翻咧，其實原來呢嚿錢已經改變咗啊！之前就好似而 BNO Visa 嘅人都可以一路都有呢嚿錢可以讀書嘅，但係佢最近應該係有啲嘅改變咧，就係佢呢嚿錢只係會資助到去2026年嘅3月31號咯。咁哦，就係、嗯，本身係有850磅嘅呢一嚿錢咧，你可以讀英文啦，同埋因為你冇嘢做，你想讀一啲嘅課程，等你咧可以易啲咧去揾工嘅嗰啲課程咧，都可以用呢嚿錢嚟讀嘅咁樣啦。咁所以我嗰時就係用咗佢嚟讀英文啦，同埋讀一啲mental health 啊，同埋 safeguarding 嘅課程咁樣樣咯。咁就係都係唔使俾錢嘅，就唔似香港嗰個持續進修基金，就進係我哋修基金，要係啦，我哋要自己俾咗學費先，跟住先至嗯去填表去 can 翻錢，唔係嗯嘅，而係我係嗯嗯嗰陣時報咗 college 啲課程，
咁佢直頭係唔收我學費，就係因為我交晒啲嗯文件，嗯佢知我係合資格。我諗佢哋 college 嗰邊就係佢哋再去政府度攞翻嗰嚿錢翻嚟咁樣樣咯。就我直頭係唔使嗯俾錢嘅，係啊。咁啊，如果我哋呢一集出街嘅話咧，大家仲係，咦？我都仲係好想用呢個850磅嘅呢個 BNO Visa 嘅讀書嘅資助咧，咁就可以喺係26年嘅3月31號之前就好用咗佢啦。係啊，因為咧你話咁短時間係得唔得咧？係得嘅，因為呢啲 Level One 嘅課程咧。好多咧就係一係個月裏邊就已經讀完嘅啦，係啦。咁要睇下嗰個啊，好好睇喎，下嗰間 college 嘅做法啦。有啲 college 就係一個禮拜上一堂咧，就要一個月就先讀得晒嘅。咁但係你諗下，你諗深一層，咁咪即係其實4日就已經搞掂啦。咁有啲機構咧，佢哋會將呢4日係黐埋一齊咧，咁即係你一個禮拜就已經可以完成咗 Level One 嘅課程㗎啦。咁所以如果你哋都仲係好想用呢嚿錢嘅咧，就可以趁住3月31號之前，就係揾下一啲自己有啲咩心儀嘅行業想投入去，而佢又有啲 Level One 嘅課程咧，你可以讀咗先，係啊。咁但係可能 Level Two 就未嗯必夠時間讀啦。但係如果你有個 Level One 起手咧，其實就已經好幫助到你去揾工。咁通常在職之後，如果嗰個範疇嘅嘢，嗰個職業係都需要嘅咧，你唔需要擔心。當你嗰個請咗嚟之後咧，佢都會咧免費俾你繼續讀埋 Level Two 讀翻上去嘅。所以呢啲都真係好有用嘅資係訊。係啊，不過唔使大家唔啊，使擔心，好係3月31號之後咁點算啊？我哋咪冇得讀咯咁樣。好似點解佢會取消咗有個限期咧？就係佢嚟緊政府有一個計劃會推出，但係而家個資訊比較少喎，都未知道。如果我有機會揾到咧，之後再喺第二啲渠道同大家分享。有一個 program 就係會變成一個普及性一個上網去讀嘅英語同埋一啲就業相關嘅課程咯，但係詳情就唔知啦。咁應該都係唔使錢嘅咁樣樣咯。嗯啊，好好嘅分享啊！哇，呢個嗯資訊實在令我太感動啦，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想繼續去揾一嗯啲課程去讀啦。咁我冇考慮過原來有 support，我諗住自資嘅啫。係啦，即係都乖乖地啦，再讀多少少書啦。讀語文，即係讀個語言又好，再去 medical 嗰邊發展都好，咁都係要 keep 住去進修自己。即係我自己比較有少少香港人嘅底子，就係中意不停咁進修、進修再進修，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永遠都係覺得自己爭少少、爭少少咁樣咯。係啦，我都有嗯，少少呢啲咁嘅心態。係啊，咁你應該可以，仲可以快啲揾個 level 係 one 啊係啊，讀一讀我聽日就要先咁樣。努力。係喎，Bonnie，你頭先講話，我哋如果係香港人嘅精神就係持續地去學習，去增值自己。咁你除咗頭先你分享講話，你會有讀英文啦，係啊，你都好似讀英文都讀咗唔係一陣間喎，都讀咗好耐喎。咁除咗英文之外，你仲有啲乜嘢讀緊啊？或者你讀咗？我啱啱我啱啱就完成咗一個催眠治療師嘅海外高階班，係啦，就啱啱畢完業，跟住就好感恩啦，跟住阿 Sir 又好好啦，就恩恤我啦，就俾咗個少少獎勵我，即係都話幾好喎，你呢個傑出海外催眠治療師係啦，咁樣都俾少鼓勵我，今日我都更加有啲信心先去做催眠治療師同埋做開始咯。嗯嗯。幾好喎！你除咗英文係喺呢度讀，跟住你再海外地去讀，讀咗幾耐嗯，啊？你呢個註冊9個月。催眠9個月。嗯係啦，係啦，係啦。咁因為如果你冇翻英國嗰、個牌照咧，就如果你立亂咁樣去做，又好似唔係咁好咯。我又唔係好想抵觸佢嘅法例，咁倒不如即係攞翻少少正規嘅概念或者理念去做呢件事。嗯嗯，係啊。咁如嗯嗯。果可能聽眾或者觀眾唔係好明白，其實註冊催眠治療師咧都有好多個唔同嘅
機構咧去發證書嘅，咁有啲唔同機構佢嘅要求嘅時數都唔同嘅咁樣咯。咁所以頭先 係啦，Bonnie 話點解要符合翻即係英國佢哋嘅嘢就係咁解，係啦。係啦，咁多謝 Bonnie 今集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咁佢都好真誠咧分享咗咧佢嚟到英國啦，或者佢移居嚟英國之前嘅預備啦，嚟到嘅一啲嘅計劃嘅打亂，面對嘅一啲迷惘期，好真誠咁樣分享咗佢脆弱嘅一面啦。咁咧以前咧有一個油站嘅廣告啊。其中有一段對白係咁係，樣講啊，佢話點解我哋都知？因為我哋都係揸車咯。咁下集咧繼續會有 Bonnie，佢會同我哋分享咧走過呢段移民嘅迷惘期之後咧，佢選擇點樣去陪伴有需要嘅同路人。咁咧，如果大家想知道下集分享嘅內容咧，可以先去 Bonnie 嘅社交媒體帳度睇睇嘅喎。咁咧，Bonnie 嘅社交媒體帳咧就係、我串俾大家聽啦，就係、BonniePAU.HHT。咁咧，你就會可以了解 Bonnie 嘅一啲嘅另一面啦。可能今日我哋冇乜點分享嘅一面，咁就大約會知道咧下集咧我哋會講啲乜嘢嘅。咁我哋下集再傾啊，拜拜。好啊，多謝晒，拜拜。微風輕輕過，心聲在流動，微笑日常裏藏着幾分夢，素味一點暖，一點似水湧，聽聽靈魂說呢刻多從容，微光輕輕照深海漣漪中，微細感覺裏承載真與痛，素味一點，情一點，愛上